今年係好特別嘅一年嚟㗎嚇，因為小弟轉字頭嘛，咁啊轉字頭就當然就諗下即係有啲咩做啦。咁首先就有好好嘅太太幫我安排一個好嘅生日會啦。咁但係我本來就都同自己講，其實我都諗下，既然一個咁有意義嘅一個生日，係咪應該有啲更加有意義嘅嘢咧？instead of 以前就咁一齊飲飲食食咧咁開頭都係有個咁嘅心態，亦都見到有啲自己有嘅嘢，可能係咪可以幫到啲人嘅？即係本來個心態係咁，所以一路都係想有個咁樣嘅安排。咁當然到最尾未有呢一個機會做啦，今年咁可能遲啲。咁但係即係都係覺得大咗啦個人，咁應該好似諗嘢又成熟啲啦。咁今年亦都做咗兩個我好耐未試過嘢，一個就係參加咗嗰個 HYROX 個比賽啦，咁非常之對自己有一個挑戰啦，咁亦都希望話到俾自己聽，有啲嘢要做就要練習，咁呢個係我嘅第一個，第二個就係跑半馬咯，跑兩個半馬，咁都係一個對自己身體嘅鍛鍊啦，自己健康啲啦，咁俾啲屋企人知道其實係要自己做得到嘅嘢咯。咁睇住兩個小朋友越嚟越大啦嘛，咁睇住佢哋越嚟越成熟，睇住佢哋步入一個青春期。咁開頭咧，自己都會有個心態就係、咦，點解佢哋以前對我嗰種態度，如果有啲唔同咗咧，咁樣即係可能係比以前酷啲啊，比以前係有自己嘅諗法啦。咁但係都同自己講係正常嘅，因為佢哋開始越嚟越大個啦嘛，咁我要接受佢哋。咁亦都覺得其實我都要改變我嘅形式去同我哋溝通，唔再係一個純粹爸爸嘅角度啦。咁應該可能同佢做一個朋友咁，我覺得應該會更加好咯，係嘛？啱唔啱啊？兩位公主同埋公子。爸爸都好識講嘢，好交氣啊，好交到氣啊！佢就好無微不至繼續照顧我啊，好多各方面啊。咁但我見到佢今年真係好忙嘅，因為佢有要上返學啦，佢自己係讀緊書啦，工作亦都有喺工作上面嘅一啲up and down 啦，我自己咁睇。咁但係佢都好好，咁因為佢成日都返 church，佢同埋佢好依靠佢嘅God啦，咁所以佢好多嘢都透過禱告啊，去同朋友傾偈，同我傾偈啊，同啲屋企人傾偈，咁會舒緩到佢咯，係啊。人到中年啦，真係又 feel 到自己，無論係心靈上同埋健康上、外表上，係真係成熟嘅一個人咯。真係覺得自己係一個中年嘅人，上邊有媽媽，下邊有小朋友，有好多好多嘅身份角色都要去兼顧。真係會覺得自己有種使命感。嗰個使命感係正面嘅，即係唔會話，當然都有辛苦嘅時候啦。咁尤其是而家我讀緊一個係 Child and Family Education 嘅碩士，咁我下年就畢業啦，係啦。咁係我真心中意嘅一樣嘢嚟嘅。其實我都諗咗好耐噶啦，疫情嘅時候都有諗，但係一路都冇去實踐。咁後來覺得哇，再唔讀真係太老啦，讀唔到咯，真係一定要開始啦。咁一切就係嚟自於行動，你行動，你報名，跟住人哋會嚟 interview 交你嘅 statement，跟住你就讀，即係其實你行出第一步，自然順住個 flow，就啲事情就發生。咁我覺得讀咗亦都係真正係我中意嘅嘢嚟嘅，咁所以嚟緊都希望我嘅天父可以為我開路咯。咁我而家工作我都開心，但係開心之餘都有一啲失落啊，即係覺得我去到呢個年紀啦，我係咪要真係好老土地講，係咪貢獻社會啊？係咪要回饋啊？即係同埋我真係覺得自己有個 gift，以前冇覺得自己有啲咩 gift 嘅，而家我真係覺得自己有個 gift 係我能夠同小朋友溝通。
我以前覺得啊，因為呢兩個係你嘅啫，咁佢隔一條尾，你都知諗咩啦。咁所以係因為佢哋係你嘅仔女，所以你有一個敏感佢哋嘅心。但我後來發覺係我喺教會裏邊工作啦，即係教小朋友主日學啦。我發覺我真係有一個方法係令到佢哋好中意同我傾偈，或者會將佢哋自己最真嘅一面暴露俾我睇啊！咁我覺得呢個如果既然天父俾呢個 gift 我要諗下我點樣去使用。咁所以都未知㗎，我覺得即係就睇下 open mind 啲，睇下會有啲咩路會開出嚟咯。我幾 proud of 我哋自己屋企就係我哋係唔會話真係收埋啲嘢喺心咯，即係每一個屋企都會有鬧交、唔開心或者不咬言嘅時候，或者意見不合嘅時候，但係我覺得更加重要嘅係我哋點樣去解決，因為可以和而不同㗎嘛。我哋就算一家人同聲同氣，但係我哋都可以有唔同嘅睇法。咁但係唔同嘅睇法，發現大家有唔同睇法嘅時候，一定會唔高興啦。啊，點解你咁睇啊？我唔係咁諗喎。我哋呢個都 put 得好 lightly 啦，係你呢兩句係啦，即係會有咁嘅，即係火星撞地球嘅 moment 啦，係啦，即係或者係直情係誤會大家嘅 moment。但係我比較真係好真心地覺得感謝我嘅天父，就係我哋每次都有方法去解決，同埋將嗰個誤會化解，將自己內心嗰句能夠最後好比較 calm 咁樣講翻出嚟咯。即係因為當你有 emotion 嘅時候講咧係冇意思嘅，係咪？即係佢叫我唔想講住，你可唔可以走開？即係或者你話得啦，夠啦 enough 咁，即係總會有啲 moment 啊。但係到最尾一家人啊嘛，到最尾就係大家可以變翻原本冇事。咁呢個係一個我覺得我哋屋企人之中最珍惜咯。個 background 咧就係我同 Jeffrey 有一個想法，就係覺得啊，我哋成日出國旅行都係即係衝出亞洲去離開香港，不如我哋俾啲小朋友認識下中國啦，即係都要認識嘅，我覺得係咪？咁佢哋淨係去過北京，同埋佢係去過上海未去過，佢去過杭州、深圳係啦。咁跟住我哋就有個 idea 就話啊，不如因為聖誕我行唔開個公司，又我要做嘢。咁不如揾佢哋去參加啲交流團啦。其實香港好多呢啲咁樣嘅青少年嘅上去遊學團啦，係去國內嘅。咁我哋就爸爸好啦，揾咗啲即係 identify 咗幾個都係嗰個聖誕檔期幾適合。咁如是者，我哋咪諗住報咯，係咪？咁都冇諗咁多，就係覺得啊，不如因為咧係要抽籤嘅。因為嗰啲可能全香港嘅細路都可以去報名，咁佢係有一個抽籤嘅過程啦。咁咧，跟住咧，蠢蠢欲動呢兩個已經係啦。咁總之簡單嚟講，到我哋決定真係報同佢哋溝通嘅時候咧，好大反應。但係反應到個點係喊晒啦，我覺得我哋唔尊重佢啦，冇問過佢啦。你知唔知聖誕我哋有好多 party 㗎，我哋有好多嘢要做㗎，點解你唔問我啊？其實好唔開心啊，即係簡直咁，我同爸爸就好 shock 同埋好受傷啦，即係覺得喂，我哋 plan 咁多嘢，諗咁多嘢，為咗你哋去見識下同埋認識祖國 whatever，跟住佢哋就咁大反應，覺得我哋好似哇〜即拉佢死咁滯啊，咁慘，咁所以係好 shock 嘅。我記得佢第一次突然間咁樣同我哋 sit down，我哋喺個飯廳度話 OK，咁即係我哋講過話，可能聖誕節我哋有啲 arrangement 啦，即係但係因為爹哋媽咪都可能有嘢做，咁所以就反而我哋就幫你報咗呢樣嘢啦。And then 佢哋係話。即係已經 sign up 咗，但係完全我哋係冇人冇 like there was no notice beforehand。咁即係突然間覺得好似即係 we didn't have a choice before we went into this。咁所以就覺得好似乜原來去旅行突然間冇得揀嘅咁樣。即係之前我哋即係嘅，咁爹哋媽咪 obviously 係好咧，都會幫我哋安排係咪？咁但係我覺得近呢幾年我同細佬其實都成日 stress 我對聖誕節其實呢個節日係
我好中意聖誕嘅，即係我係好中意同屋企人過，我好中意喺香港過，因為我覺得喺香港過聖誕節係好有 feel 啦，同埋我覺得好有溫暖感，所以我係好中意留喺香港度過聖誕節，同埋我哋之前其實咧我哋有一排冇聖誕樹啦。咁但係其實我之前都係因為冇聖誕樹，我都有試過喊嘅，因為我覺得即係屋企冇聖誕樹，好唔開心。即係所以我係對聖誕節呢個節日係好有情意結，係好有情意結，同埋我覺得好有 value 咯喺我心入面。咁所以聽到突然間我哋要聖誕節係要喺中國過，仲要唔可以同爹哋媽咪過，係得我同細佬過，仲係同啲陌生人過，跟住。我哋睇到個 age group 係12至35歲，跟住我哋話哇咁樣都係青年啊，同大人去喎，跟住就仲要係搭正過年啊，係咪倒數係倒數係啦，咁除夕係啦，又有倒數都唔可以同爹哋媽咪講，咁我就突然間即係好多嘢 combine 就覺得好 overwhelming，咁就開始喊，即係我就開始喊啦咁樣。好多嘢都喊嘅，即係我要let me put some context，我不嬲都係一個好感性嘅人嚟嘅。咁但係總之就最後就即係我哋 conversation 係 end 得好 badly 啦，like it was we ended like 我諗我哋呢個話題傾咗2-3次，跟住3次都係好 bad 咁樣 end 啦。咁所以即係同埋我覺得我哋當時點解兩邊都咁硬頸，係因為佢哋有好 strong 嘅 reason， 但我哋都好多 strong 嘅 reason， 同埋我哋覺得即係我哋大個，即係你真係應該 at least 通知下我哋咯，或者即係同埋我唔係通知第一個通知，佢唔卡嗰個通知。你嘅通知係我已經幫你報咗名，睇下入唔入到啦，咁樣係咯，未知未 confirm 噶嘛。 OK，咁 whatever 啦，咁但係跟住就入到啦，right？咁入到啦，咁我就話咁點咧？咁點咧？咁我就同細佬，即係我同細佬都自己都有傾啦，即係我哋話連成一線，我覺得其實佢哋兩個連成一線係一件好事嚟嘅。咁我覺得呢個 experience is more like a lesson learned，即係我哋知道我哋咩啊？撈緊機。即係 you can't make a choice for 其他人。Sorry，我好Yeah, speak in English if you. Okay. It's okay. So you can't make a choice for someone because you don't know what they're thinking. And see, you guys didn't give us a choice. 你哋已經報咗名啊嘛，咁我哋又唔知發生咩事。Yeah. 咁 it's more like a lesson learned。我哋應該 communicate Yeah. beforehand。咁呢件事都即係俾我睇到，咁小朋友係開始步入佢哋嘅即係中年呢個年紀啦嘛，叫青春期或者青少年，唔係中年，青少年，即係佢步入青少年啊嘛，咁所以佢哋有佢哋嘅諗法係正常嘅，咁亦都我覺得佢哋肯溝通啦，肯講啦，雖然嗰個方法係未必係最好嘅嚇，咁但係起碼佢哋肯溝通，我哋都願意聽。咁當然你話我本身同 Jasper 個意向係唔係好想佢哋都去了解下內地啊，或者去認識下，或者甚至其實可能有啲交流團，可能背後可能有啲得着噶嘛，係咪？咁我哋都希望係今次未必得，咁啊下次咯。咁但係我都想佢哋知道我哋嘅出發點喺邊度。即係我哋出發點都係希望我哋見得多呢個世界，尤其是內地啦、祖國啦。咁只不過形式上，我哋睇下點樣去再處理咯。可能到最尾佢哋自己突然間有一 click，喂，我好想去內地或者去其他地方去認識一啲嘢咁。呢個係我覺得咁都俾到我同阿 Jasper 一個學習啦。我覺得嗱，其實 in my view，我唔講佢啦，我自己 I'm fine with exploring 內地啊嗰啲地方 ，cause 中國發展 wow very good right 咁 New word OK so 唔係咁我哋揀個嘅好啲嘅時機咯，我覺得我哋兩個就係覺得即係咁，我覺得亦都聽到佢哋話其實佢哋想去內地或者去旅行，同我哋一齊去。同我哋係啦係啦，唔係想自己去。係啦，呢個就係我哋嘅亦都堅持呢一點就係其實好想一家人去玩，咁呢個當然係好啦。咁
係咪呢個年紀就佢哋指出去咧？定係話再遲啲？咁佢實有呢個機會嘅，實有呢個機會嘅。咁咪讓大家4個有學懂咗一課咯，即係大家要多啲溝通啦，多啲傾偈啦。但係第一下咧係家長係覺得受傷嘅，即係你要都 tune 啊，即係我幫你諗咗咁多嘢係為你諗，但係點解你唔 appreciate 咧？即係第一下咧係容易會跌咗落去呢一個 trap 嗰度嘅，覺得點解你哋唔識諗啊，或者點解你哋唔會唔 appreciate 啊？但係好似頭先 Jeffrey 同埋佢哋後來講就係靜落嚟個情緒過咗，你都諗翻轉頭就係個溝通係咪可以真係做得好啲咧？咁同埋如果我哋係即係好似大石砸死蟹咁樣壓落嚟，我話你要去就去，咁呢個真係唔 work 嘅，因為佢哋真係唔係 BB 啦嘛，唔係2、3歲，係10幾歲啦嘛，係啊，咁真係要有一個共同嘅，即係大家都 agree 係一件好事，先至啲事先可以行咯。我覺得如果真係講嘅話，咁可能翻返去小學啦，即係我覺得小學嘅時候我就小一嘅時候已經去咗 drama 嗰邊啦，咁就已經發現自己可能好中意表演啊，咁一路有表演欲或者係會彈豎琴啊，會唱歌啊，會跳舞咁樣。咁但係跟住去到小5就發現有個英文辯論隊咁樣，咁就入咗去。但係點知小5同小6都係 COVID 嘅時候啦，咁所以就變咗嗰2年嘅 training 都係一路喺 Zoom 上面，咁所以自己都未覺得係好 connect 到嘅。咁但係中一就真係開始嚟面對面咁樣去練辯論，咁就開始覺得我記得我第一次辯論咧，我係哇我好驚，我係真係喊晒啦！做完之後，因為我 literally 喺嗰個台上面，即係唔係台上面，即係但係辯論緊嘅時候，我第一次講嘢就係我企咗喺嗰度講咗2分鐘，跟住就冇講完3分鐘，跟住我就一路望住我前面嗰2個評判，咁嗰2個評判都係我師姐師兄咁樣。跟住我個師姐就話你可以坐低嘅啦，it's OK咁樣。跟住我就完咗之後就崩潰咁樣。跟住我覺得嗰一刻就係覺得我唔係驚同埋我唔係憎呢樣嘢，但我要改善，即係我係有啲嘢係要自己克服。咁跟住我就中一就 join 咗一個叫Junior Individual Public Speaking Competition 啦。咁跟住就嗰年係我第一年，但係點知我喺其中一個 category 叫 Interpretive Reading 就攞咗頭3名，喺全香港攞咗第3名，跟住仲要係中1至中3。跟住我嗰刻就話可能即係呢個係我嘅方向，即係我唔呢個就啟發咗我對 public speaking 嘅興趣咁樣。咁跟住我就由中1至中2就開始將好多唔同嘅比賽，同埋我會去啲高中嘅比賽度 help out 咁樣啦。咁樣就越嚟越接觸呢個 public speaking circuit 咁樣。跟住啱啱中3就參加咗 WITPIS Hong Kong Team Trials。WITPIS 咧就係 World Individual Public Speaking Debating Championships。咁咁呢樣嘢咧就係好 long story short 嘅話就係4個 categories 啦，咁有辯論、interpretive reading、impromptu 同埋有 persuasive or after dinner。咁in the process of preparing for it，我係好緊張啦，我臨比賽之前我真係想嘔啦，跟住頭痛啦，跟住嗰日仲要嚟 M 啦，跟住我係同自己講話，算啦，我一定入唔到噶啦。點知我嗰年中3就係最細個嘅 member 就入到，跟住就啱啱今年4月就去咗馬來西亞啦，同香港隊去玩演講同埋辯論，跟住就好榮幸地攞咗全世界頭20名。跟住我嗰一刻係即係我都唔知啊，即係我記得我其實嗰一刻我其實冇乜回憶當刻嘅反應係點樣啦，但係我睇翻我哋個 coach 嘅條片咧，我係一起身之後，我所有啲師姐就攬住我咁樣，跟住我嗰一刻係好開心，同埋我諗都有啲聲音喺我個腦度同佢講話，即係其實你咁細個，你唔值得呢個名分咯，即係或者你第一年啫嘛，你有乜理由可以即係贏到你啲師姐師兄咁樣？但係我覺得我慢慢通過我所有師姐嘅 affirmation 啊，同埋我 coaches 嘅 motivation， 即係我係發現，即係我係 deserve 呢個位啦，即係同埋我係真係我嘗試咗好耐啦，同埋我 preparation 中間
即係我呢次成日都會講，就係我呢個比賽，我諗我每一日都喊5次到啦，跟住成個比賽係喊多過30-40次咁樣咯。跟住係我哋全天人係每一日都2點幾先瞓覺，跟住係2點幾就會捉住對方喊咗，哇好大壓力，好驚咁樣。但係即係我覺得呢個經歷俾我諗到就係好多嘢都會好艱難，但係最後尾你得到嘅結果一定係值得咯。咁所以跟住啱啱上個禮拜之前就係又好驚咁樣再俾多次，因為年年都係要所有人再audition 去入翻香港隊咁，啱啱就再嚟多次咁就入翻啦。咁我對嚟緊呢個 team 都好期待啦，因為上年嘅 team 有10個都係今年中六，咁所以我哋都好多人走咗，咁所以今年嘅 team 都好多新人，咁所以好興奮，唔知道下年會有乜嘢like I don't know what the future holds for me 啦，咁但係我覺得 New 係 chemistry。啦，it's like definitely a different experience again。我覺得今年我同我每一個屋企人嘅 dynamic 都有啲唔同咗啦。我覺得上年我同細佬係有啲疏遠嘅，即係細佬自己都高跳緊青春期啦，咁所以佢自己都有啲反叛啦，咁就唔係好中意同家姐傾偈啦。但係我發現我自己，即係我有同我自己啲朋友傾偈，即係覺得好似全部人啲細佬阿妹都開始自己長大緊，都有好多自己嘅諗法。跟住我就會發現自己翻嚟屋企嘅時候，我就會即刻入細佬間房，我話你點啊咁樣，跟住就好想同我講嘢咯。而係今年都係今年嘅事咯，即係之前都我咪話都係今年嘅事咯，即係因為即係可能發現自己係好想同細佬有個好嘅關係咯。哇！你咁中意佢哋想喊，唔係好中意佢。快啲攞啲紙巾俾佢啦。係，我係真係好感性，我真係好感性嘅一個人嚟嘅。呢個係一個優點嚟嘅，你唔需要擔心。 OK 全部擔心。係呢啲係好寶貴嘅 footage 嚟，成功咗啦，清清清。位置係啦，係啦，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越嚟越覺得即係同埋我哋今年啱啱暑假，我哋四個一齊去咗澳洲啦，跟住再去咗越南。咁但係我覺得我哋澳洲，因為我同細佬每一次都係我哋兩個同一間房，跟住就傾咗好多偈，即係咩都講一餐咁樣，跟住就發現我哋兩個都變咗好多咯，即係由細個之前，即係會同我講佢中意嘅女仔啊，跟住會同我講話，佢覺得自己變咗個點樣嘅人咁樣，即係所以即係我都同佢講我中意嘅男仔嘅，咁即係我覺得我哋兩個變咗，即係同埋我細個好多，我會成日問師姐，即係你點樣先至可以同你啲阿哥或者阿嫂，即係幾時先會開始熟？唔係細佬幾時先至會熟翻？咁佢就係話其實即係都係當你細佬開始成熟嘅時候，咁你哋兩個就會變翻同一個 level 咯。咁所以我就覺得今年係真係，我覺得係終於可以溝通到咯，即係啊，即係終於有翻一個 connection， 我覺得係可以互相依靠咁樣。我可唔可以問你，其可以實嗰個 disconnect 係維持咗幾耐啊？你覺得？我覺得都好 on and off，可 It's 能 not a disconnect. It was- It's 係 more 啦 like a 即係咁衰，即係 Yeah. 即係我會 Distant. 例 distant. 如我會突然間自己喺度諗，我對上一次同細佬傾偈係幾時咁樣，跟住就會係可能2個禮拜前咁樣咯。嗰陣呢個就係可能上年，同埋我覺得我哋上年我哋兩個都好忙咧，即係佢自己都有自己話劇嘅嘢，跟住我有自己演講嘅嘢，咁所以我哋兩邊都係即係兩個都係超遲翻屋企啦。即係我係8點幾翻屋企，佢又係8點半咁樣先至食飯，咁樣食飯又唔一樣時間啦，跟住沖涼又喺度爭廁所咁樣，即係我哋係真係好疏遠。咁但係今年就佢頭先個 observation，我咪都有同 Jasper 分享過，就係去旅行係見到佢哋傾多咗偈，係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我覺得。咁跟住咁呢個就係細路啦，跟住爸爸就係我覺得我會喊啦。點解？ Yeah, no，呢個係我自己誇大，呢個係完全唔關任何人事，我自己講下自己啲感性就會喊。咁就係啱啱佢尋日先至喺佢個朋友嘅婚禮退出嚟咁樣啦，跟住佢就
接我，因為我尋日同咗啲 friend 慶咗生日咁樣，跟住佢就接我，跟住佢就話個新娘就講咗好感動嘅嘢，就係話佢當阿爸爸唔喺度，跟住佢就話如果有你結婚我唔喺度，咁你會點？跟住我即刻又喺度喊，我話你唔好講埋啲咁嘢喎，跟住仲要佢唔停㗎，佢仲要繼續講咁樣，係啊，即係同埋呢個係爹哋媽咪都會講嘅嘢嚟嘅，即係有時媽咪都會即係好 unconscious 就覺得，哎呀死啦，我好唔健康啊！如果有日我唔喺度，我就話 stop 你冇啲咁嘅嘢，即係我真係好難接受。其實我係一個好唔中意人離開我，因為我師姐師兄咧，我都係，因為我可能細個做家姐咧，我會好想有一個照顧我嘅人啦，即係好想帶過我嘅師姐去當我係妹妹咁樣，咁所以今年我都好多好 close 嘅師姐會畢業啦，咁所以佢哋次次講乜畢業嘅嘢我都會喊咁樣，咁所以尤其係爹哋媽咪講呢啲嘢，我都會接受唔到，咁所以我覺得有時爸爸接我放學啦，或者送我返學，即係我都係好珍惜咯。即係有時我唔會好識表達出嚟，但係其實係好係啊。咁咧媽咪就係我覺得我哋今年都 close 咗啦，即係今年我自己都經歷咗好多嘢，咁所以亦都發現喺人生入面好多人都會離開你啦。咁就係發現屋企係唯一一個可以翻去嘅地方，而媽咪係一個永遠會支持同埋明白我嘅人，即係可能即係我嘅時會好多拗撬啦，同埋好多 moments 都會覺得點解你唔明我，但係到最後尾係得佢一個明我。俾佢翻大陸喎，即係呢個，即係我平時呢啲就係又係就係拗撬咯，覺得係即係我覺得但係生噏咗嘅咯喎，因為我哋講咗啦，即係如果你新年或者復活節，我唔介意，OK，即係啦，different timing，right？咁但係我覺得，即係我今年入高中第一年，我覺得我好多朋友都疏遠咗啦，因為我哋轉咗班。但係我覺得唯一一個係，首先佢好 like she has so much more life experience than I do，即係佢細個講話，Oh I know better than you，我細個就覺得 No you don't 咁樣，但係即係你真係會大個就會覺得係得媽咪會經歷過你自己有經歷過嘅嘢，同埋我哋兩個其實我哋好相似，我哋好多 mindset 啊，我哋把聲同埋我哋嘅係啊，我哋嘅 value，我媽咪都認唔到我哋兩個。我同你講電話，或者就頭先佢講，我識諗緊，誒嗰上次我一樣把聲完全 exactly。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即係今年就係越嚟越想要依靠媽咪咯，即係其他人，因為覺得屋企係真係最 stable 嘅 reassurance。 Where your anchor？我哋講 two layers 先啦，即係我覺得第一個 layer 就係可以講就係 spirituality 啦。咁我哋由細到大都係Christian family，咁但係我今年真係自己開始 explore 翻自己同God 嘅 relationship 啦。咁我就係 literally 喺 Whitpas 嘅時候，我係有好多 spiritual awakening。因為感覺到自己好似好孤獨咁樣，咁但係就真係覺得，當你係最無助同埋最 helpless 嘅時候，係得唯一一個人係會默默咁樣陪住你，而就係耶穌咁樣啦。咁同埋我今年我開始自己出街，即係自己會去西九龍去溫書，自己去西九龍會睇日落咁樣，跟住就係喺嗰啲 moments 度，我就會覺得。其實你自己一個人都唔係太驚啫，即係因為我知道有一個人係會一路留喺我身邊啦。跟住我覺得第二就係知道爹哋媽咪支持我咯，即係嗰陣喺4月去咗馬來西亞嘅時候，我係一個當我好大壓力嘅時候咧，有時我好中意 push 開人，即係我覺得你唔好擔心我自己搞得掂咁樣。而呢樣嘢都令到我推開咗好多其他人啊。
同埋爹哋媽咪都係，即係我記得佢哋接我班機，跟住送翻屋企嘅時候，其實我係咩都唔想同佢哋講，因為我自己好攰，好大壓力咁樣。咁但係反而就係佢哋會話啊，你早啲瞓啦，呢啲好多好似好 annoying 嘅嘢，其實係佢哋好擔心我嘅行為咯。咁所以有時我係會 take a step back，跟住就 realize，即係你唔需要自己 shoulder 晒呢啲 burden，即係一路都會有爹哋媽咪去支持你咁樣咯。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即係都係一個好長嘅 process 嚟嘅。我呢個喺我個 mind 入面，因為即係由細到大就係覺得啊，即係你自己要 shoulder 好多嘢啊，即係你要大個，你要醒，你要醒啲，你要成熟啲，你唔可以咩都靠晒其他人咁樣。咁但係就會越嚟越可以接受到其他人嘅支持咁樣咯。The way she raised me，即係咧，我哋細個有樣嘢叫 pillow talk 啦，咁就係佢就會揼我瞓覺，但係我哋就會同對方傾任何嘢都好，但係佢就會同我講佢工作嘅嘢，而當時 obviously I was a child，like 我咩都唔知佢發生咩事，但係我都唔 get 佢工作嘅嘢，但我就會知道，哇，原來我係可以，即係我係可以俾 emotional support 媽咪嘅喎，咁所以我就開始留意好多其他人嘅嘢，即係我係一個可以喺一個event 度，即係或者喺媽咪有時突然間自己喺度亂諗嘢，我就會你冇嘢啊嘛咁樣，跟住我就話你個樣好啲苦惱咁樣，佢話你點知啊咁樣，即係我覺得係細個媽咪 train 我去做一個好 observant 同埋好 sensitive 嘅人，所以亦都係點解我咁感性，點解我係一個 empath，點解我會聽到其他人喊我都會自己想喊，係因為我係真係一個好容易可以 connect 到同其他人嘅嘢，所以可能咁樣就會 lead 到我諗得好成熟，因為我就會唔係成日諗自己咯，即係會諗其他人。我唔可以講到自己咁自大，因為其實我都唔係一個好自大嘅人，但我會覺得一定係細個做家姐啊，或者可能因為我都係最大個孫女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好多嘢都會變咗，我啲 priority 就會放其他人先咯，可能。我可以答你嗰個問題，為佢用另一個 perspective 答佢。佢好細個咧，佢都係同其他同齡嗰啲咧係成熟啲嘅。咁有一次都幾歷歷在目，就係有一個家長走埋嚟同我講，嗰陣時佢可能得2年班、3年班咁上下，3、4年班或者，跟住嗰個家長就話：哇，你個女好成熟，你知唔知佢頭先同我個女講咩？佢話佢咁樣雙手捉住我個女，話我知你而家好唔開心，不過唔緊要嘅，跟住叭叭叭咁樣啦。跟住嗰個家長就話覺得佢好出奇地咁細個冇可能咁成熟，話我而家知道你好唔開心，你可以喊噶，你可以唔開心噶，咁樣望住對方咁樣捉住佢，好共情，好有 empathy。咁我覺得就係我細個同佢嘅嘢，佢完全 copy 到，好 amazing，真係完全 copy 到，即係呢個都係啊，我都有 experience。即係其實就係我哋點樣去同佢哋 show empathy，佢哋就有載住呢啲 empathy 可以傳俾人哋。所以佢好細個 ，to your point 就係佢好細個就已經好成熟地溝通。我哋同啲 friend 傾偈咧，佢會豎起隻耳仔聽，而且佢係聽得明。And then 佢會喺適當嘅時候會 chime in，跟住啲人話吓，點解你點解一個幾歲嘅小朋友你聽得明我哋講嘢？就係因為我哋從來冇當佢哋係小朋友，就由細細個開始就當佢哋聽得明我哋講嘢，我哋就同佢溝通，唔會講 BB 話噶，我哋咩車啊嗰啲食麼，我哋好少，我哋冇乜講嗰啲嘢，就當佢哋係大人咁樣咯。哪怕佢哋未100% 聽得明，我哋都照講。我覺得呢個好 interesting 嘅，因為咧我有啲 friend 係會細個覺得吓，即係爹哋媽咪當你係大人，咁你咪好慘啊！即係你好似冇 childhood 咁樣咯。咁我都聽過好多唔同嘅 perspective 講呢樣嘢，但係我覺得點解我反而唔會覺得好慘，或者我唔會 reminisce 我個 childhood，就係因為我覺得佢咁細個俾我知道呢個世界係點樣，反而係會令我連大人都可以 connect 到咯。即係唔單止係，即係 in a way 係我係變咗好細個就可能
好成熟。我好細個就知道呢個世界係好多錯，好多人都會做唔啱嘢，或者我會睇得穿好多人嘅行為。但係我反而咁樣，我就會知道，即係我自己可以分辨到乜嘢係啱同錯，同埋我會盡量想改咯，即係自己或者會想幫其他人改咁樣咯。咁即係同埋即係屋企咁樣嘅嘢，都會嘗試去幫唔同人咁樣咯，kind of。我覺得我個描述都係好正確嘅。naturally naturally mature 係咯，我好堅持都呢個係嘅 standpoint 係係你係有一個好特別嘅，即係好清晰嘅邏輯，同埋你 critical thinking，跟住你講嘢有呢樣，你係好特別嘅，你唔應該係呢個。好多人都真係以為我係18歲咯，即係我覺得我嗰年我就係4月喺 Whippets 嘅時候，全部都係話嚇你中3咋，跟住佢哋全部都係 No you're like a senior 咧，中5中6啊，係咪啊？即係你好接收到你媽咪嘅 pillow talk，係啊轉化咗你對世界嘅認知。咁然後你 anyway，即係你 think like 人咧喺 pillow 就臨瞓嘅時候，阿媽講世界大事咁樣。OK，咁聽到一個點，咁你消化咗。OK，anyway，呢個 very interesting，我覺得又問多一個，即係你有冇做過人格測試啊？即係數類人格測試。ENFP。有一個名係咪？係咪protagonist 啊 campaigner。 ？No， ENFP。阿 Dicky 係 check 緊啦已經。係咪 I thought it was protagonist。唔係。我係 extroverted，跟住 intuitive，跟住 The champion 啊。Oh what？ Often called the champion 啊，競選者啊，享受真正的自由精神，外向開放。你做咗幾多次啊？呢個 test？我對上一次做咯，可能係幾年前咯，可能。但係我同媽咪同埋細佬都係一樣咯。No，咩啊 I'm not。好難。哦，你轉咗係喎，你又係啊轉咗係。咁而家讀中3，咁係咯，我14歲，而家青春期，哇，青春期好係咯，好嗰啲呢個貓毛。 OK，係咪？咁係咯，青春期轉變咗好多啦。我2、3年前一個細路仔咁而家14歲，都專心讀書啊，自己興趣我好中意音樂啊，中意畫劇，係啊，話劇。劇，係咯。咁 me personally，你都知啦，你聽到啦，I'm not good with words。I like expressing my thoughts through music， 音樂。咁我從細5歲就開始拉小提琴啦。咁8歲9歲啊，就拉8級，and then 我又演奏級啦。只要最近2年前就買咗個吉他俾我啦，生日。and then 唔係嗰個咁就開始彈咯喎自己。又試作曲啦，但係唔識作啦，我唔識講嘢啦。但係係咯，吉他之後鋼琴我又識彈啦，但係又唔識睇譜嘅喎，好神奇。Yeah， I don't have a lot to say。咁我話劇，I think 我11歲就參加咗學校嘅 musical 啦。咁我哋11歲、12歲、13歲每年都 join 啦。只要出邊有玩過一個好 professional 嘅 musical，但係我自己就好唔中意，因為佢都講啦，我哋上年係好忙，我覺得 musical 係星期1、3 6點至9點好忙，翻到屋企好肚餓，之後咁我又唔中意嗰啲，我中意好 chill 啊，即係自己可以 express 我自己嘅 emotion through 音樂 and musicals。That's me。但係你都 enjoy 噶嘛？最後 Yeah。係咪嗰個但即係
Jen Last 你都 enjoy 嘅。 I enjoyed it, but I don't think it was worth it。即係我又嘥咁多時間啊，我自己啲 friend 嗰啲人我又唔係好識啊，佢哋又係外國人，佢哋 not suit my vibe。咁我學校 it makes me feel very home。其實佢今年佢都收到 offer，去繼續做呢個 musical，但係佢都 turn down 咗，即係係啊，即係佢都，所以我覺得佢都識。你想唔想講下你最近你嘅作曲係俾咗邊個咧？作曲，咦？你最近作曲咗俾邊個啊，bro？哦，OK。佢諗喺度播我做太多個，OK。OK，all right，我哋有啲其他嘢啦。 Anyways, let's go back to the topic。媽咪就星期四四生日啦，咁我哋夜晚得我哋兩個食嘢啦，咁我哋食完嘢，媽咪就話：我生日不如幫我彈首歌啦。咁我 go ahead，我打開部鋼琴，我開始彈咯喎。咁 in my mind，I had a storyline. I wasn't good with words, so I expressed it through music。低音就係媽咪，高音就係我啦。咁我有呢個 motif 喺度 repeat 緊，咁就係佢哋 caring for each other 啦。咁我彈完嘅時候，I think there was 3 part 啦。一開頭係媽咪，佢之後就揾到爸爸啦，之後就生個小朋友，啲高音咁樣，咁個高音就慢慢 shift 去低音咯喎，即係佢開始長大啦。咁去到最後尾又好 bittersweet 咁樣，有少少慘，有少少開心。之後I'm not sure what happened, but it ended. So that was the chord was really unnatural。咁彈完之後，媽咪係錄低咗啦。咁佢話：呢個 story 好神奇，你可以講翻出嚟。咁我就 word for word，我每一個 part 我知道我彈緊咩，我講翻出嚟。咁媽咪就感動嘅，佢就開始流淚咯。嗰啲流淚嚟嘅，你咁書面語嘅，係真係好感動。你係即興？係啊，咩啊？即興 impromptu。 Yeah， Interesting。我係唔識睇譜，你俾我一個 grade 2嘅譜，我係彈唔到出嚟。但係你如果俾我一個想法，我可以用我腦可以描述出嚟，用音樂。咁收個 daddy 啊，咁你都識講啦，我哋兩個係都幾相似啊。佢哋兩個就鬧交，我哋兩個就喺度 try to comfort 佢哋啊。咁又唔係啊，佢又主動喺度傾偈，佢好勁噶。佢哋兩個喺度，我唔講，我覺得 OK 喎，即係佢哋兩個係喺度，之後佢用佢啲智慧去 calm down 佢哋。我覺得有時 calm 係激嬲咯。唔係 not the word，即係 I know calm down 咁一定係會 do the exact opposite 啦，但係佢 But he tries. Yeah, he he tries. tries He his best. tries. He tries. 都好難嘅。 I think I'm more of a 佢哋真係係咯，I'm more of a 食花生界，so 都唔係有時你都唔係食花生單止做咗頭髮咧。Bro，OK，冇嘢啦，冇嘢。Anyways，咁90%嘅鬧交都係99.9%嘅鬧交都係佢兩個啦。咁冇咁多啊嘛，90即係佢話佢哋冇咯，我哋好梗少係佢哋冇鬧。係咯唔係，但係即係你都有同冇人鬧交噶嘛。 ，Yeah, but like 即係大家想講緊佢就係我，係咪？我 get 到啦。I love my dad. Sometimes we go to 我哋去大陸去玩 trip 啊。我哋 last Christmas 我哋去咗廣州去滑雪啦。係咩？上年咩？ Yeah, 冇錯。 yeah。冇錯，之後我 turn break 嘅時候係咪 no what 係 yes turn break no it was a Saturday whatever 我哋去咗都係廣州啊。我哋去深圳。深圳係啊，yeah，我哋喺深圳去食
食嘢，and then 按摩，之後我哋2點鐘翻屋企啦。It was really cool。咁，yeah，因為太我哋 relationship 冇好試過好 distance 啦。我哋有時會傾偈啊，又Daddy 成日都中意車我哋翻屋企啊，車我哋翻學，因為我學校好近，就嚟每一個朝早佢都係幫我車翻學啦。唔係佢就係我啲 friend 嘅爹哋媽咪。咁佢 love 係叫咩 Act of of service service，and 我哋3個都好 really appreciate 啦。咁上一次我哋好激烈嘅鬧交係咪 Year 5啊？呢度講翻可以可以。 Yeah，so 4年前係嘛？4年前我5年班啦，之後 end of the year，we all thought oh that's good， 你畢咗業 ，and then yeah， 個 term 完the term 完咗啦，之後我唔記得點樣，佢就 check 我個 Google Classroom 啦，即係網上嘅 Google Classroom，OK Google Classroom 啦，佢就見到有十幾個，你繼續。 10幾個冇功課係冇交噶啦，跟住佢好嬲喎，你係唔係冇交？你係話你係冇交，但係扮交咗。扮交咗，你係 take Mark is done，Mark is done mark as done，但係咧就係冇 attachment 嘅，冇 submit 嘅。冇 submit，咁佢就好嬲啦。我唔係好記得發生咩事。I just remember 我着緊睡衣喺我間房，我喺床度，佢嗌哇咁樣啦，佢攞咗件衫一下爛咗啊，and then 咁掹件仔啊，咩都有啊，and then 過咗件事，我件真係唔記得㗎。我件嚇即 frame 起佢，即刻掛喺度啊！真係飛起咗掛喺度。佢攞喺個衣架，擺咗喺個床邊。我一個星期，我每一日起身都要望住嗰個嘢，救命 Serve as a reminder，yeah。 Traumatized 好好玩嘅，當一個笑話。係咯係啊，真係笑話嚟㗎呢個係。然之後俾個 tragic 呢個真係好好，我覺得呢個 sorry。但我真係嗰次我完全控制唔到自己。你冇試過咁嬲咯，我覺得。我記得好搞笑嘅，就係咧，其實咧佢唔係想整爛你件衫咧，只不過你件衫太難，你有個位霉咗，跟住太歪。佢一整起你件衫就爛咗。唔係啊，佢想整起你嘅啫，其實，但係件衫搞唔掂就爛咗，咁佢就覺得都爛咗啦，唉，就 rip 開佢啦，直頭係咯，搞笑。咁 OK，咁啊 OK 啦，嗱講呢個都仲未係重點啊！重點係咧，咁佢要做功課噶啦嘛。 OK，哦，即係佢 unfinished。係啦，佢未再要做啊嘛。好似喺度吹口哨喎，唔記得咗件事喎。哦，係啊，我記得喺度做，我吹口哨啊。咁啊，你人抵喎。但係佢係咁噶，如果講呢個吹口哨咧，佢有一次又係唔知點樣俾我鬧啦，又係啲關於啲功課啊唔做定唔知點樣態度不佳啦。咁跟住鬧，即係真係嚼完佢之後咧，佢又係喺度吹口哨。跟住我話：你係咪覺得頭先發生件事咧係冇嘢啊？即係我想問你，點解你咁開心？佢真係好成，佢嗰陣時係幾多歲啊？我諗9歲。佢話：我都係想啲氣氛好啲啫。佢真係咁答我，我真係內火氣。真係好想笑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佢又講得啱喎。好認真係咯，我都係想啲氣氛開心啲，唔係，我都係想啲氣氛好啲啫。咁即係又吹佢唔脹喎，佢又講呢句。真係佢個 mindset 嚟㗎，係真係我哋即係鬧交嘅時候，係要自己喺度傻笑咯。有㗎，咪即係我好嬲嘅時候，佢咪喺度繼續笑我咯。但係你仲好嬲啦，我仲係好，我咪更嬲咯。係因為但係就係覺得我咁樣笑，你咪會 calm down 翻個人。但係我話唔係咯，你可唔可以正常少少咧？個人點樣？咁我哋幾好，男士係要控制自己情緒。但係你唔係咁樣對女仔咯。 OK。
like 我哋從細個啦，媽咪會成日都，我哋一唔開心，我哋都攰咧，佢就會媽咪凳，咁佢就坐低啦，佢跪低，之後我哋就坐喺佢大髀上面。呢個係 for 咩㗎？係我哋攰定我哋唔開心？任何任何嘢事啦，都係係啦係啦。坐到幾多歲冇得坐，坐到咩而家都有坐，你都話咩？你都係話 BB 凳好冇？媽咪凳冇啦唔。係冇再喺地下，但係我會繼續喺你個大髀上面咯。我呢個係嗰個佢別One Minute Baby。我 One Minute Baby 啊，呢個係啦，One 係 Minute Baby 仲有啦係啦。嗯我哋好多 terms 㗎，我哋屋企。 One Minute Baby 係 One Minute Baby 啦，係啊，就係佢會好似 BB 咁樣係啦。咁咧到而家呢條友都仲會有 One Minute Baby。Yeah, it's I'm good. sorry。 It's good. I love it. I love that. I love 係咯 that. 係啊，但係媽咪凳就真係好耐冇啦，因為真係坐斷症。舒服啊嘛。 Oh my god！坐斷，講起坐斷腳腳，你記唔記得你細個好經典嘅嘢？你入醫院啊？都我哋有一次家庭嘅打邊爐啦，咁我哋全部人都係，咁我哋係咪細台嚟㗎？細台，and then 全部人都係坐啲好細嘅凳啦。咁我好頑皮，我見到媽咪， I like your acting。你個我哋呢個 favorite version。媽咪坐喺度啊，咁佢就夾餸，我見咗張凳，我就踢開咗張凳，之後媽咪就丟去 ，and then 嗰晚係 after that it was 其實完好似㗎啦冇係啊冇嘢完㗎啦嘅。應該係咪打邊爐？應該唔係唔係打邊爐係打邊爐打邊爐，打邊爐但係完㗎啦，我記得係係啦， and then 夜晚咧，爹哋就我聽到聲嘅，我覺得你喺度話咩？哎呀，你有冇事啊？瞓唔到覺，即係腰整到。and then 之後下一日你係咪話？哎呀，唔得，我要去醫院，好痛啊係好痛。嗯，咁我就oh no，and then I think a few hours later，我哋就出去探你啦。你喺醫院度，你喺嗰個床上面。之後我唔記得邊個搭住我啦。之後就 started crying。I'm so sorry, I'm so sorry。佢即係咁樣，因為坐落地下 Yeah。就整親條尾龍骨咁樣咯。碎碎咗 fracture 裂咗係啦係啦。咁但係就嗰朝我原本都唔覺得咁大鑊嘅，但係第二朝咧我落唔到床啊，真係好痛好痛。跟住要行得好慢咁樣啦，咁我知道死啊，咁啊一定要去。咁所以就瞓咗幾晚醫院咁樣咯，即係 bed rest 咯。係啊，心理咪好大壓力啊！但我冇鬧佢嘅，其實即係，但係佢就自己好自責咯。嗯，同埋佢係，我覺得佢係不知道事態有咁嚴重，直至佢嚟醫院見到媽咪瞓咗喺張，係啊，就知道真係瀨嘢啦。I get what she means by distant。咁事實上我哋係一個星期冇咗10幾個鐘係 available for each other 啦。咁而家我 I have more time we spend at home。咁佢全部講嘅嘢都係真嘅喎，佢真係會去翻嚟學，佢過嚟打話點啊咁啊，係咯。同埋你 enjoy 嘅。I 我唔 appreciate 覺 it。得咯。 No, okay. I appreciate it, but it's not something I would do back because Yeah，係啦係啦係啦。 because 你唔係一個 physical touch 嘅人，唔係啊，不過你我知，不過有時你都會自己入嚟我間房，跟住喺度 Megan 咁樣，跟住就喺我先入嚟喺度跳舞咁樣，唔知啊。 no, because some people call it gay to do that. I You know, agree. yeah. 我覺得有件幾特別嘅事就係我其實同佢啲 friend 而家幾熟咯，因為佢會成日叫啲 friend 過嚟呢度玩咁樣啦，咁所以即係啱啱上次就係其中一個 friend 嘅 farewell party 咁樣，咁跟住佢都會成日 call 佢啲 friend，我唔知點解佢哋原來啲男仔好中意 call 對方喎，即係我唔會咁誇張，但係佢哋係會由3點幾 call 到8點幾咁樣，跟住就全程喺度唔知吹啲咩咁樣。 Yeah. 跟住我就會有時沖完涼咁啊，我就又喺度 call 嚟做咩啊咁樣，跟住之後我就發現，即係呢啲 small interactions 咁就會越嚟越有翻個 distance 咯。